好啦，今日又有日馬跑，今日星期六咋，所以今次記得啦，唔好再 miss 咗啦。唔係諗住聽日跑嘛，今晚先播呢，就播唔到噶啦。咁而家我啱啱收工返嚟啊，而家7點啦，7點幾。咁總之盡量做到，你哋晏晝開跑之前可以睇得到啦。咁今日星期六呢，好多時星期六呢爆冷嘅場合嚟嘅。咁今日呢都有啲混亂嘅啲馬，即係你唔好睇下大熱門啊，啲大熱門唔穩陣㗎，好多隻都，所以呢就好大機會呢係走啲有錢分啊或者冷門啲嘅馬出嚟㗎。咁我今日介紹嘅馬呢都係多數都係有啲錢分嘅，我又唔係刻意爬冷，咁我覺得隻馬係有機會嘅，咁我先介紹，而且又好分。但係有啲場合呢都係會有2-3隻正常翻嘅馬喺度嘅，睇下爆隻冷腳啊、三紅彩、四紅彩咁嘅啫。咁好啦，今日嘅3T 呢頭關就係第4場嚟嘅，就4、5、6場3T。咁我介紹3T之餘呢，另外呢就第5口孖 T 呢，第5口孖 T 呢就有 Jackpot， 咁係第9、第10場。咁我今日介紹就3T 同埋第90場嘅第5口孖 T。好啦，言歸正傳，唔好講咁多啦。咁頭關第4場4班1200米呢，呢場我就中意隻9號嘅英雄戰歌，號碼神操，隻馬好 fit 啊，同埋佢睇佢上場嘅走勢，上場跑第2，今場呢，如果跑得翻上場嘅水準兼且個狀態，呢場嚟到咁 fit 呢，好大機會係反先嘅，兼且佢又唔係熱門。呢場熱門呢，就係布文啦，布文啫，跨境寶馬，咁上場贏得好精彩，呢場佢都係靚㗎。試貨集翻嚟試貨集靚，上場贏得精彩，兼且仲有餘勢嘅啫，應該仲有分嘅。咁兼且呢場狀態亦都保持到，亦都好 fit。咁唯一唔中意就係17蚊咯，所以我唔敢攞嚟做膽。你知啊，有時啲馬真係咁好嘅馬，咁大餐市嘅馬擺到喺布文大熱門，又真係分分鐘食驚風散嘅。咁我寧願我嚟做腳啦，唔做熱門。佢死嘅我都唔使死嘛，我最緊要9號喺度嘅啫，係咪先？咁好啦，第3隻要介紹嘅就4號嘅開心樂園，呢貨呢就由艾兆禮換咗呢奧爾文。咁呢樣馬就之前試咗貨集，咁嗰個集都幾靚㗎，兼且呢場有10倍。檔又好檔4檔，咁不妨可以敲敲。好啦，第3隻腳啦，咁要隻6號嘅一定超，呢一馬未跑過，第一次跑嘅，但係第一次跑得83蚊。咁點解會第一次跑咁熱呢？就因為佢試貨集靚啦，嗰貨就好靚㗎，撳住冇乜點喐㗎咋。咁呢場幕後都咁冇信心，咁新馬都好啦，搏一搏佢啦。呢個場地知唔知道？得唔得唔知，咁但係起碼隻馬係真係 fit 嗰場，你哋可以翻去睇一睇翻佢嗰場試集嘅馬係好靚嘅。咁第4隻要冷嘅呢，真係冷，雨上騰龍，你信唔信？試貨集就唔係好靚咋，咁但係試完貨集翻嚟呢，神操呢就開始已經嚟得有8、9成，咁憑住輕磅。有8、9成狀態，咁會唔會喺呢度爆隻冷腳呢？68倍㗎，咁呢場馬佢又檔又唔差，排6檔，咁睇下周俊樂可唔可以爆啦？咁呢場呢頭關3T 呢4班1200米又介紹9號英雄戰歌做膽，拖2號嘅跨境寶馬，4號嘅開心樂園，6號嘅一定超同埋11號嘅雨上龍騰。咁好啦，第5場次關。呢場4班呢跑1800米，你好似嗰晚咁樣第9場嗰場1800米，咁真係你貼乜馬都死啦！佢咁樣跑法就係咪先？咁冇辦法㗎，都係要貼翻啲長途馬㗎啦。咁呢就有好多隻都長途 OK，咁但係你揀咩呢？
咁呢場呢，我哋要揀呢4號嘅金主，上次跑第3啊，咁但係個走勢係好好嘅，衝上嚟嘅走勢。咁呢場呢，狀態亦都 fit 咗啦，fit 過上場。上場我都好似有貼嘅，講 fit 過上場。咁我話呢場我哋做膽，因為係邵禮跑翻，係邵禮跑熟咗呢隻馬，就應該呢場睇下可唔可以冇錯咁樣跑翻場好睇啦。排一檔幫唔幫到呢？咁我覺得應該一檔啊揾到個好位嘅。咁今場唔好塞車，唔好成入到直路呢，應該機會好大。咁第二隻呢，要揾翻隻呢，其實我揀你冇揀來揀去揀喎，我揀真係唔想揀。講唯一隻1號就富起來又比較穩定啲。咁上次都跑第5啫，雖然重磅，咁佢都係靠後上㗎啦。呢場霍宏星跑14個開，咁樣但係揀唔係好多馬可以揀，咁啊揀埋呢隻，咁啊打一隻腳拖呢隻，因為我順隻 number 落㗎。咁第二隻呢，就揀2號嘅風火行雲，呢場馬靚啊，上次又跑得好，跑過第2，咁啊應該今場可能保中可以狀態翻嚟啊 fit，大熱門嚟㗎，所以我又唔擺膽啦，又係報文大熱門，所以我唔擺膽。咁啊，但係呢隻機會都應該好大嘅。唯一你係驚唔驚佢會話134磅1800會唔會爭嗰少少，因為重咗啲呢？咁啊睇下點跑先知啦。咁第3隻要揀呢，就一冷嘢啦，9號嘅勇進當銳，呢一馬跑咗好多場，硬係呢，前一場跑過第5，但係上一場呢又跑差唔多包尾。咁但係唯一呢一場我睇重佢就呢場馬狀態好 fit 喎，呢啲22倍馬換嚟田泰安啊，因為今場嗌到南跑換咗田泰安，咁樣啊4檔。亦都唔係差嘅檔，咁呢場馬佢應該擺喺中間走，呢隻唔係排大頭，但係又唔係話好後上馬，應該係擺到好位置咧。呢場2號嘅狀態呢，分分鐘走翻隻腳嘅。咁第4隻呢，要拖到呢，就真係揀無可揀，就拖翻隻11號嘅青春力量。咁呢場呢，就黃寶利，咁啊減多10磅，睇下可唔可以憑着呢個磅輕喺前頭放啦，因為試嗰個閘呢。唔差嘅走勢，咁睇下呢一場佢個檔2檔，咁分分鐘我一出嚟貼住條欄走呢，或者翻嚟捱到個第2位置都唔定，咁佢呢場就唔係冷嘅，得11個開嘅咋。咁你話如果整隻9號同11號入嚟呢，咁呢個單 T 啊點樣大熱門都好分㗎啦。咁啊次關4班1800米，我就4號金主做膽，拖1號嘅富起來。2號嘅風火行雲，9號嘅勇進當銳，同埋11號嘅青春力量。好啦，3T 嘅尾關啦，今日3T 有jackpot㗎，咁啊睇下有冇機會攞啦。咁啊尾關呢亦都係4班，但係呢場係1400米，1400米亦都好蝦人揀馬嘅，我都頭得大大地嘅，咁始終都要揀啦。咁我就要7號嘅超風速。咁呢隻馬呢喺呢度呢1400，亦都係即係穩定嘅喺1400，即係唔會話跑得好離行離辣嘅，成日都係爭到未贏。咁呢今次呢狀態亦都開始有8-9成以上，咁我見佢喂89蚊唔係大熱門，可以跑得過嘅。今次就蔡明紹唔跑喎，獲咗霍宏星冇換咗，咁係咪到底邊個好啲呢？係蔡明紹唔跑啊，抑或係幕後換霍宏星試下呢？咁我覺得兩個跑馬都唔差得太遠。咁我話霍宏星都冇所謂啊，有89蚊，兼且馬又有8-9成上嚟，咁話換呢隻以一隻做膽。咁我話第二隻要拖咧，拖翻隻1號嘅時尚歡欣。咁呢場呢，佢試貨集好靚啊，試到貨集靚㗎，同埋翻嚟狀態亦都 fit 㗎。咁呢一場佢班頂落翻嚟嘅，用黃寶嚟揀10磅，呢啲有着數㗎。唯一唔好呢，就係佢10檔咯，睇下黃寶嚟搶唔搶到喺前頭走。
捱唔捱到翻嚟咯，輕10磅好着數㗎呢一馬，佢3班馬嚟嘅應該，依家落咗4班。咁好啦，第二隻我要隻超旺財，呢個2號超旺財，上次跑過第3，後上爭啲，咁但係上場嘅走勢落到今場，如果走翻上場咁嘅走勢呢，應該唔贏都有位置嘅。唯一狀態我係覺得都仲係未係最好，仲有啲進步空間。咁但係比較穩定啲，我覺得就呢場超旺財我拖到腳，因為呢一場好多馬都麻麻，要講狀態啊。所以呢，我話拖翻啲上次有表現啦。咁跟住第3就要拖9號嘅人人有餘啦。咁啊呢場啊布文啊唔大熱門喎，因為上一場呢，就開心5月呢，就突如其來，我上場有貼價中咗條 Q 價，咁上場開心5月突如其來田泰安，咁但係今次呢，就唔用田泰安，用艾少禮啦。咁係咪田泰安揀馬跑呢？係咪田泰安揀馬跑呢？我哋唔知道，咁所以我又拖超旺財。咁呢個人人有餘呢，就變咗唔係大熱門喎。上次嘅走勢，上次跑第3係好好嘅，走翻上次嘅走勢，呢場仍然好大機會贏。兼且再翻嚟試課集，嗰課就好靚，試課集靚嘅，翻嚟嘅狀態亦都對版，已經有8、9成㗎啦狀態。咁呢場我中意去布文唔熱門，咁我話要翻去人人有餘。咁最後一隻呢，就要揀到呢就10號啦。呢隻馬上場走勢都好靚㗎，跑過第5㗎咋。咁呢場呢，仍然楊明倫跑，得97蚊咋。楊明倫唔係冷㗎，呢場馬有飛㗎。咁啊睇下楊明倫呢場點跑啦。咁呢場第4班尾關啊，3天尾關第4班1400萬我就揀7號嘅超風速做膽，拖1號時尚歡欣，2號超旺財，9號嘅人人有餘同埋10號嘅觀萬物。好啦，3 T 就講完啦。咁好啦，就講第5口孖 T 啦。第5口孖 T 呢有隻波，咁就係第9場同埋第10場。第9場係頭關。咁呢場馬呢就3班1400又係。咁我就揀隻10號嘅樂勝天下。上場跑第3，個走勢唔差㗎，好似係入直路，有少少阻滯咁樣衝上嚟。咁跑翻個第3。咁今場我覺得艾少禮再跑得44蚊次熱門嚟㗎呢場，我覺得機會好大㗎，所以我就揀佢做膽啦呢場馬。艾少禮呢啲騎師唔使諗㗎啦，有得跑嘅一定同你盡跑㗎，係睇下跑得好唔好啫。呢3場都近嘅3、4、5係咪先？好啦，第二隻要拖翻嘅呢，就係2號嘅太易穩。呢場馬呢，呢隻馬試閘幾靚㗎，今場就唔用黃志雲啦，就用霍宏星。咁我覺得霍宏星呢，雖然唔係冇7磅減，但係我覺得佢就好過黃志雲啲嘅。同埋今場呢，排個檔呢，就唔係渣，排個3檔。咁變咗呢，我揾佢做腳拖翻好易穩。咁第3隻要拖呢，3號嘅情王，隻馬狀態又開始好翻啲，同埋喺呢班跑，我覺得佢應該夠嘅。望隻馬好翻啲，兼且呢場1檔，因為佢一路跑咗1600，突然間縮程1400，我覺得縮程冇所謂，佢縮1400，呢隻馬應該得㗎。可能佢跑幾場1600都係爭啲，所以縮翻落1400試一試。我覺得呢場馬好大機會嘅，因為佢1檔，兼且馬開始又嚟緊，咁就睇下希威森點跑啦。因為呢場唔用周俊樂改咗換希威森，都係加強咗啲功力㗎。咁第3隻腳我要講到呢，就要翻到5號嘅至尊高超馬，一來係穩打穩紮喺呢度啦，11、22、33咁樣都未試過跑第4嘅。咁啊，二來佢再試多課習喎，贏完上一場再試多課習，仍然係靚嘅喎。咁樣翻嚟，雖然狀態就未係話最好嗰隻，咁我覺得佢都係作戰水準係一定喺度嘅。咁上次贏咗啦，上次贏完今次都24蚊，幕後好大信心。咁但係因為熱門，我又係唔用熱門做膽，我通常都，所以我就拖翻腳。咁今次仲有一隻冷門嘅9號嘅
愛國者。咁呢隻馬咧就周俊樂跑啊，上場跑得一場啫，咁啊跑過11，咁但係今場咧馬靚咗喎，fit 咗喎，會唔會憑住馬 fit 咗，可以喺度入翻隻冷腳咧？33倍㗎，即係臨場會唔會落飛我就唔知啦。咁但係唯一咧一樣差啲嘅嘢咧就係11檔，咁但係跑1041檔你騎師識跑一樣唔會大問題。咁啊呢場第5口馬 T 3班1004米頭關呢，我就要10號樂勝天下拖，2號嘅太易穩，3號嘅成王，5號嘅至尊高超同埋9號嘅愛國者。好啦，咁第10場呢，就係呢場第5口馬 T 嘅次關嚟啦。呢場又係跑3班1004，兩場3班1004。咁啊，似乎好似話易揀啲啦，即係得12隻馬啊嘛，兩場都。咁但係其實都唔係太易揀，因為好嘅有好多馬。呢場神操嘅係得幾隻馬，我覺得睇到靚嘅，其他好多唔好。但係唔好嗰啲呢，佢個表現又好喎。咁變咗係跑得翻出表現啦，抑或係及時狀態嚟得到好嗰啲馬，突如其來呢。咁我就依書直説啦。咁我第一隻要揀嘅就6號，康樂高球，我係中意呢隻膽。睇佢上次嘅走勢係被阻嘅啫，今次再翻上嚟，我覺得呢一場應該機會好大。兼且再試課習嗰個就都靚㗎，試完課習翻嚟，隻馬開始嚟得有8、9成以上㗎啦。咁樣有56蚊，咁我啊搏佢上場跑第二，爭啲追到㗎啦，又因為有阻一阻啫。咁啊，今場如果正常翻啲，無擠無阻嘅正路，我覺得呢場機會好大嘅。第二隻呢，就要隻第二隻就即係第一隻腳就拖99圍攻呢隻馬呢，好耐冇表現㗎啦。咁上場呢，就拉停咗，因為有意外墮馬拉停咗。咁跟住翻嚟呢，隻馬再試課習，嗰課習就好靚喎。咁啊試課習咁靚，但係翻嚟呢場馬啲人都係唔睇，有33倍。咁我見佢試習咁靚，都唔係好多馬我揀嘅呢場馬。咁啊試習咁靚啊，拖翻隻腳啦，有33倍。咁第二隻要揀嘅9號嘅同心同樂馬又係啊，呢一場馬試課習翻嚟好靚㗎。神操又未係最好。作戰水準啊！我成日話一定有作戰水準㗎。如果唔係真係完全咁差嘅話，翻嚟跑彎隻馬仲大鑊。咁啊試完課習翻嚟呢，嗰課習變得好靚。咁呢場啊17個開，所以我話呢一場係難揀㗎，分分鐘爆㗎。我覺得就唔會太正路咯。咁所以我都揀啲冷門嘅。咁好啦，第三隻腳就揀到呢10號嘅耀昌盛世。呢隻馬新馬跑咗2場嘅啫，咁但係2場呢都係冇乜表現嘅。咁呢場再嚟，但我覺得呢場馬呢，用咗中翼禮呢，可能會好過董明朗嘅喎。我覺得俾佢跑起馬上嚟，中翼禮走位呢就好過董明朗嘅喎。咁呢場你唔使諗啦，中翼禮幾多倍都同你爆嘅，贏得一定贏㗎，佢唔理你㗎。咁啊，呢場馬我見到個狀態好 fit，既然咁冇分嘅，點解唔拖啫？橫事我都講，呢場馬分分鐘係爆㗎啦，睇下爆咩馬嘅啫，會唔會爆到我講嗰啲呢？希望可以係啦。咁好啦，最後一隻呢，進澳星，田泰安跑呢隻，咁我覺得馬就唔係。個試嗰課習啊，嗰課習冇表現就麻麻，唔係太突出。咁但係試完翻嚟呢，隻馬又係 fit 咗好多喎，隻馬 fit 嘅喎。咁呢場馬 fit 輕磅排個2檔，會唔會整隻冷腳入嚟，或者喺呢度偷雞贏到呢？21倍㗎。咁所以即係如果呢條馬 T 跟我呢度買中得到嘅話呢，都唔會少錢。佢本身亦都有 jackpot 嚇。咁次關3班1004米呢，
我就揀6號嘅康樂高球，拖2號嘅九九圍攻，9號嘅同心同樂，10號嘅耀昌盛世，同埋12號嘅進路星。好啦，今日就講到呢度，咁你哋就參考下我啲心水啦。